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民槍戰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揾翻以前玩呢個 AWP 嘅感覺啦。咁就係啦，都而家算係一個普普通通嘅，係喎，你左邊喎，蘇啊，算係一個普普通通嘅，算係高手啦。我覺得即係有廿幾個人排算係㗎啦。咁就我想揾翻新手嘅感覺啦。其實就唔算新手嘅，即係以前我玩嗰種打法啦。咁就係啦，就用呢把 AWP 膠囊啦。咁就即係好耐冇見佢啦。咁呢把槍我永遠唔會忘記嘅，因為曾經有一個神人呢，就可以玩到佢咁變態呢，真係難以置信。喂喂喂喂喂，唔好咁！哇！呢下仲服啦，扮刀你，跟住之後一嘢轉槍，boom！哇！呢個真係一個最冇人性嘅一招變態技術。咁呢一招其實好有效嘅。咁哇！搞錯啊！我冇啦咁鋪，唉！竟然俾一個新手懟冧咗。咁可能我仲未揾到手感嘅。咁我係真係未揾到手感喎。喂，先生，喂，幾時咁㗎？哇！差啲喂，頂網卡死咗啊！如果網卡嘅時候，我唔會跳去嗰個位咯，真係好離譜咯！點解可以卡成咁嘅呢？即係我覺得要改良下佢嗰個網絡有冇卡，有冇咁咩呢？定係我屋企個 WiFi 有事呢？咁我唔清楚啦。哇！咁都俾人射到殘血。哇！佢個射速呢，真係令到我好唔慣手，超級慢係，即係狂龍其實雖然係一樣都係寫住係7嘅數值，但係我唔知點解狂龍真係快過 AWP 嘅喎。其實我反而覺得係官方寫錯嘢咯，我覺得。咁就終於可以反超前啦。咁就用翻呢把槍啊，真係冇乜手感嘅。哇！哇！呢下危險到呢，真係差啲死。好彩啫，見到佢個樣就即刻盲追啦。不過咁都中到盲追，其實都幾符碌下嘅。哎呀，穿唔到牆添。OK， 呢下成功咗。你翻返去啦。哇！死咯！今次 G 硬咯。呢下反應夠快，先至搞掂佢。所以啱先千祈唔好學我，好似咁樣，係好危險嘅呢樣嘢。除非你確保嗰下一定搞掂佢。哇！呢下盲追雖然遠，但啱啱好可以盲追到，都算有少少驚險成分。咁就唉，唔知大家呢排有冇抽獎池呢？我諗可能大家都有嘅，但應該唔中啦。我中唔到，我人品咁好，中狂龍都中唔到啊！唉，可惜啦，哎呀死咗添。
咁就個獎池我發覺機率真係好似調低咗咁樣。我記得之前咧狂龍咧真係一大堆人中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今次魔龍咧即係幾日先一個人中嘅啫，唔係又冇幾日。哇！呢下屈機咗咯，好似咁就真係冇乜人中。我之前試過有一次我成日都喺度玩全民槍戰，結果係可以見到成6、7個人都中到嘅喎，但係我只係嗰15分鐘時間啫喎。OK，成功咗啦。咁就可能官方真係調低咗個機率啦。咁就不過都唔緊要啦。咁就大家有轉嘅話就抽啦，因為其實魔龍的確係唔錯用嘅槍嚟嘅。咁就係啦。咁今日嘅廢話，喂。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，咁總算都揾得翻以前嗰種感覺啦。咁我有時會攞佢嚟拍下片嘅。咁就係啦。如果中意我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拜拜。